我係 Sarah，我個女女叫做 Jolie， 咁咧佢係一個先天性心臟兒童。細個嘅時候咧，喺媽咪嘅肚裏邊咧，佢就已經係有呢個先天性嘅心肌炎。咁佢出咗世之後咧，我哋一直都係有醫生啦去監察住佢嘅病情，同埋佢係由出世開始咧就已經要食藥啦，每日要食幾次藥咁樣嘅。一直嘅成長咧，我哋都有睇醫生啦，同埋俾佢一路食藥，直至到佢喺10幾歲中學差唔多畢業前嗰2年咧，佢就有一啲心臟嘅問題出現啦，例如咧可能佢唞氣唔係好正常啦，或者佢食嘢就已經唔開胃啦。咁我哋咧就將佢咧俾咗呢個瑪麗醫院嘅專科醫生去跟進，最後咧最終經歷咗幾年之後咧，佢成個過程係急性咁樣突發咧，咁經歷咗幾年嘅治療咧，都好複雜，做咗好多次嘅小手術、大手術，最嚴重嗰次就係做咗心臟移植。咁呢一樣嘢係我到而家睇返咧，經歷得好快，雖然好複雜，但係我都係一個好幸運嘅家庭。咁我個女女都係一個好幸運嘅小朋友。我個女女咧，當佢康復嘅中途裏邊咧，曾經試過咧，就係將佢嗰個心其中有一個儀器咧，叫做左心室輔助器。咁呢個係而佢最重要嘅作用就係等嗰啲小朋友佢未等到正式嘅心臟移植嘅時候咧，佢有一個過渡期，可能有1年甚至乎幾年嘅時間。咁咧，佢就延續佢嘅生命。Jolie 而家康復咗，仲康復得好好。咁佢喺成個過程裏邊咧，係由佢心臟衰竭，由佢經歷一啲好嚴重嘅手術，佢自己係好痛苦嘅，亦都家長咧，亦都係睇到佢哋咁樣咧，都係好辛苦嘅。但係咧，我就覺得咧，喺好多人嘅幫助之下咧，佢係而家變得好堅強，咁同埋好有責任感。咁佢仲主動去會帶領其他小朋友，好似我哋最近一次慈善籌款咁樣啦。咁佢就帶領咗其他小朋友咧一齊去步行啊，咁好享受佢嗰個呢個活動。喺成呢幾年裏邊咧，我哋接觸咗好多病童，我就發覺即係其實好多病童咧，佢比文慧嘅情況可能都更複雜。例如咧，佢哋可能個心裏邊咧有一啲太複雜嘅問題，要做好多次嘅手術。咁我哋去探望佢嘅時候咧，佢只係得一個好細嘅 BB， 但係咧就已經周圍咧都插滿咗呢個喉管啊咁樣。咁我覺得咧，開心都係令到小朋友咧康復嘅一種好大嘅動力同埋陪伴，同埋對佢嚟講係一種良藥咯。我都好多謝呢個家庭，同埋多謝所有嘅醫護人員。我都唔知點樣多謝佢，但係心裏邊係覺得好無價，同埋佢哋好偉大、好無私。我唔知點樣去表達我而家嘅心情，但係我好衷心地多謝佢哋所有人嗰種無私，同埋我喺呢幾年裏邊係感覺到好多嘅不同嘅幫助，發自係內心㗎，同埋咧好多人嘅愛心，我係好體會得到。